好啦，咁跟住教整呢個咧就係薑汁蛋白燉血燕嘅，咁賣相比較特別啲，因為咧我係用成隻雞蛋咁樣上嘅。咁材料梗係有雞蛋啦，但係我用蛋白嘅啫，牛奶、炸好咗嘅薑汁、砂糖，同埋預先燉好咗嘅 Golden Nest 金燕窩嘅血燕盞嘅。咁做法點樣樣咧？咁我哋攞個雞蛋啦，喺闊口嗰部分咧，我哋用把細嘅尖刀。好小心咁咧，剝開咗個蛋嘅殼先。咁然之後咧，用呢個可以分開蛋白同埋蛋黃嘅器具啦，將個蛋白同埋蛋黃分開。咁呢個器皿咧就好好用嘅，咁通常喺啲百貨公司嘅家品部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分開咗個蛋白同埋蛋黃。咁我將個蛋殼就擺喺個盛載一啲雞蛋嘅杯入邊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咁做埋其他嗰啲啦。咁最好小心啲啦嚇，咁保持嗰個蛋個形狀係可以做得靚啲嘅。好啦，咁我整好第三個啦。咁我將啲鮮奶啦加落去。咁通常燉蛋啦，水同蛋白嘅比例最好就大概1:1度。咁啊加啲薑汁啦，同埋砂糖。跟住咧，將個打蛋嘅器具，將佢打勻佢。咁通常水同埋蛋1:1嘅比例咧，咁做出嚟嗰個軟硬度咧就最適合噶啦。通常如果用牛奶燉蛋嘅話咧，奶同埋蛋嘅比例咧最好就1:1。咁呢個燉出嚟嘅軟硬度咧同埋個滑度咧就最適合啦。咁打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好小心咁咧，將個蛋白擺翻落個雞蛋入邊。咁大概咧就擺翻去2/3度啦，因為留翻啲位等擺個血燕窩嘅。好啦，咁就可以煲滾啲水，呢個燉嘅咯喎。好啦，咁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啲蛋白咧擺落去，燉大概8至10分鐘，用慢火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個蛋就好容易老嘅。好啦，咁等咗8至10分鐘之後咧，個蛋就啱啱燉好咗啦，哇，好靚，晶瑩通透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好小心咁啦，將佢攞出嚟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啲預先燉好咗嘅 Golden Nest 金燕窩嘅血燕盞咧，好小心咁擺上去。好啦，咁加啲裝飾之後咧，呢個薑汁蛋白燉血燕咧就做好咗啦，係咪好精緻啊？